Hello，大家好，又係我高 B 哥啊，係時間提醒大家飲水啦，增添智慧，增添水分，智慧如水啊！好啦，影片開始之前咧，同大家講聲咧，今朝早咧出咗個影片係羊城小人物咧喺呢個咧病嘅情況之下咧幫我哋錄音噶，咁所以把聲咧比較沙咗少少。咁啊，佢啊 send 咗 email 嚟咧就回覆翻高 B 哥就鬧鬼我噶。咁啊，因為咧事緣咧，我之前咧就問過佢關於咧055大區啊，唔係應該係話佢話高 B 哥講錯咗，落水同埋咧係服役就係唔同嘅。咁啊，唔好搞錯呢個概念。跟住咧，佢就寫一篇好長嘅文章俾高 B 哥。咁啊，高 B 哥咧，其實咧實際上咧，我就嘗試過錄咗半條片咁滯噶啦。咁跟住咧，我就停咗喺度，跟住我就覆翻嚟聽一次，再聽多一次。我決定放棄嗰條影片，因為咧根本咧佢寫嗰個口吻、嗰個語氣同埋個演繹方式方法咧，我一路讀就一路咧有羊城小人物嗰個樣咁樣飄咗出嚟咁，好似嗰個咧形象化到咧根本係完全係佢嚟嘅。跟住咧我錄出嚟咧完全都冇嗰種韻味，冇嗰種神髓，解釋唔到俾大家聽嘅。咁所以我就 send 咗個 email 同佢講，我話喂，唔掂啊！我錄完之後，我錄咗半條片咧，完全都講唔出嗰個神髓。我話不如都係你錄翻啦咁樣話。咁我嗰陣時就唔知佢病咗噶。咁啊過咗而家差唔多都有成個禮拜咁滯噶啦。跟住突然間覆翻我就話啊，你個嘢啊偷懶，仲諗住咧整條長片等你錄到氣咳㗎啊，仲要推翻嚟俾我錄。跟住佢話佢自己咧就唔舒服啊，咁就講咗俾我哋聽啦。咁佢話所以錄咗條咁嘅影片俾我哋咧，真係好辛苦噶。咁啊，所以大家咧幫一幫手啦，俾個 like 佢啦，係咪啊？一定要咧，即係有啲網友咧，即係出心出力到咧，而家咧病得咁緊要嘅時候咧，當幫我哋錄影片咧，講真嗰句咧，我哋咧真係要感恩先係㗎，啱啱？咁啊，撳個 like 啦，留下言啊，讚下啦，或者咧多謝佢啦。咁呢啲事情咧，對於我哋嚟講係舉手之勞，但係對於佢嚟講啊，好大嘅恩惠。對於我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恩惠，因為咧你哋咧見到我哋嘅付出係咪？所以我覺得咧永遠都係咁樣嘅人咧，即係呢個咧就一個付出一個接收，接收嗰個如果好感恩嘅話咧，付出嗰個咧就更加倍努力㗎。但係咧每一次咧不停淨係付出，但係接收嗰個咧完全唔懂得感恩，唔識得感恩嘅話咧，咁啊付出嗰個咧都幾冇癮㗎。咁呢個咧當然就擺咗喺你個屋企啦，你個公司啦，你對個社會啦，你對個國家啦，都係一模一樣咁樣噶，好嘛？咁啊記得咯，幫一幫我啊！羊城小人物今朝早出嘅影片，咁啊大家翻嚟聽翻啦。咁啊雖然40幾分鐘啊，但係咧真係好精彩噶，大家一定要聽晒佢，好冇？好啦，喂，咁今日講翻咧畫面上面呢個話題，嗱，高 B 哥咧要繞開咧呢幾日咧講嗰啲話題啊，因為咧唔知點解咧上載咧比較困難，所以試下繞開一啲。咁啊，今日講咧呢個咧就係美國人啊話中國咧係一個監控嘅國家。嗱，每一次聽見嘅時候咧，講真嗰句，真係忍唔住笑同埋要反白眼噶，因為咧根本咧係完全兩碼子嘅事，而且啊，唉。美國人，你聽清楚我講咩？你跟住先至去評論啦。嗱，每當美國人話中國咧係一個監控國家嘅時候啊，呢個咧總係咧令到我咧忍唔住笑同埋反白眼㗎。彷彿講到咧，好似咧就係話咧你個矽谷啊，好似唔存在咁一樣。嗱，彷彿啊就講到咧美國嘅科技巨頭咧唔會咧係追蹤你哋嘅每一次嘅點擊，每一次嘅移動，即係你個 mouse 啊，你隻老鼠嘅移動。同埋每一次嘅你嘅消費啊，仲有啊，彷彿好似咧，無論係 Google 啦，即係谷歌啦，係咪？蘋果啦、iPhone 嘅嘢啦，或者咧係 Meta，即係 Facebook 嘅嘢啦、IG 嘅嘢啦，仲有亞馬遜，即係你哋最中意喺嗰度買嘢嗰啲地方啦 ，Panettiere 啦，即係咧我琴日講咗，其實我仲有一篇文章講關於呢個 Panettiere 啦，係話佢點樣去睇咧？而家咧點解要用咧？即係軍工方面咧嘅投入咧更加多啲，又或者 AI 咧點樣去利用呢樣嘢咧去改變成個世界嘅格局咁啊！我睇下會唔會咧就晏啲同大家做影片講關於呢個 Panettiere 啦，呢個嘅即係公司嘅睇法㗎。咁啊好啦，嗱仲有除咗呢間公司，仲有咧呢個美國國家安全局啊，個個咧都喺度做緊啲咩啊？喺度做 show 啊，扮慈善啊，係咪？谷歌、Google 蘋果、Meta 你記唔記得？除咗呢個 Facebook 之外，其實咧 WhatsApp 都係佢㗎嚇。OK，有冇收過你1毫子啊？好似冇啊，嗬。Facebook 有冇收過你1毫子啊？
好似都冇啊，嗬。咁佢呢度做咩啊 ？Google 你喺度搜尋嘅時候，佢有冇收過呢一毫子啊？好似都冇啊，嗬。咁究竟佢哋揾咩嚟賺錢嘅咯？嗬，唉，每當你哋啊喺度談論中國嘅時候，彷彿好似咧係由中國咧發明咧呢個叫做全境監獄啊，全境監獄即係我哋甚至乎有一個即刻令我諗起嘅一個加沙，呢個叫做咧全世界最大嘅露天監獄，唉，真係陰公。其實你哋自己嘅手機啊，不過只係附帶一個支付功能嘅一個企業嘅腳鐐嚟咋。咩意思啊？企業嘅腳鐐，即係話你哋我哋唔好講下你哋啊，我哋都係啦。OK， 所有人都係啦。只要你揸住你個手機，就等同你好似一個犯人咧攬咗個腳鐐。個腳鐐要嚟做咩㗎？個腳鐐就係查下你啊 ，check 住你啊，究竟去過邊度啊，做咗啲咩嘢咁啊 ？OK， 你係佢哋嘅企業嘅腳鐐嚟咋。不過咧，佢俾你咧用一個咧就係支付功能。其餘除咗呢樣嘢之外咧，所有嘢佢都係 check 住你喺度做緊咩嘢㗎。唔知大家有冇咧近排咧喺度睇過咧喺呢個網絡上面傳嗰幾幅相同埋一短片咧，就係話咧傳呢個內塔尼亞胡講個電話嘅時候咧，俾人影到，跟住咧佢個電話後邊個鏡頭咧係連咗個膠布遮住咗嗰個鏡頭㗎。跟住咧就再對比咧就係咧阿朱克伯格，即係咧 Facebook 嘅老細啊。佢嗰個電腦咧擺喺個台面嗰度咧，做聽證會同埋做其他嗰啲嘅即係發佈會嘅時候咧，佢嗰個手提電腦啊擺喺台面咧，個鏡頭咧係連住咗㗎，係封住咗㗎。咁點解無論係阿朱克伯格又好啦，又或者咧係阿內塔尼亞胡，佢哋呢啲人肯定平時咧就唔會無啦啦嚟頭打開個鏡頭啦，唔通同你做直播咩？點解佢要連住佢咧？因為嗰個鏡頭喺度睇住你啊嘛。喺度睇住緊你啊！佢唔係長時間24小時開住，不過佢係會自己都睇到你咯。如果唔係，佢點會咁樣做啊 ？OK， 大家有興趣喺網上面揾翻啦嚇。佢話呢個講到咧就係點樣？其實咧呢個咧中國咧所謂叫有咁多嘅監控嘅鏡頭啊，或者係設備咧，要嚟做咩嘅咧？大家個用途同美國咧根本完全係唔同㗎。中國運用嘅呢啲數據嚟到規劃佢哋嘅地鐵、規劃佢哋嘅醫院同埋規劃佢哋嘅高鐵路線，而美國咧就用呢啲數據嚟到決定啦。喺凌晨3點嘅時候，你喺度最 down、最抑鬱嘅時候，去推送邊一類型嘅廣告俾你啊。前者係攞嚟咧治理呢個社會㗎，而後者就係志在咧希望咧就係咧盡量咧令到你消費嘅。而你哋啊，一味喺度大聲高喊啊，哇！呢啲叫監控國家，彷彿講到好似美國咧就從未咧構築過呢個咧全球嘅監控系統啊！呢個已經出晒名㗎啦，你哋係咪做咩啊？所以咧偏聽偏聽同埋咧側埋一邊咧，嗰啲人就係咁。其實呢啲嘢美國日做夜做，仲要咧大肆咁樣去做，全球嘅監控系統就係美國啊。OK， 嗱再將咧半數啊，佢哋嘅監控嘅系統咧嘅權力咧移交去俾啲私人嘅企業，跟住咧冠以咧就話呢個叫創新嘅名㗎。記唔記得邊個發明嗰個叫 Prism 嗰個嘅監控系統啊？記唔記得有個叫斯諾登嘅人去踢爆美國，去做咗呢個咁嘅監控系統，去監控晒全世界嗰個 email 啦、電話嗰啲通訊啊，仲有啊。邊個喺個海底電纜嗰度埋咗嗰啲竊聽嘅裝備，導致到咧人哋國家咧嗰啲嘅領導人嘅通訊咧都俾佢咧竊聽埋㗎，係咪？咁好啦，仲有邊個掌握住啊？呢個咧叫 App Store 啊，或者叫做 Play Store， 即係個應用商店。另外仲有咧嗰個支付嘅管道，比如話咩 PayPal 啊，係咪？比如咧就話咧其他嗰啲支付系統，譬如 Visa、Master 都好啦，所有嘅支付系統啊。佢只係咧需要一次嘅政策更新咧，就能夠摧毀你哋嘅生計，即係唔俾你用嗰啲支付系統，你啊全部都冇啊，得生活添啊！喂，呢個唔係北京所做嘅嘢啊，係邊個做嘅？大家心知肚明啦。而所謂嘅呢個咧野獸的印諾啊嚇，野獸的印諾，咁呢個嘅論調咧更加顯得係諷刺噶。若果話呢個地球上面啊有咩任何嘅事情咧，個物種堪稱係叫做不順從者不得買賣嘅原型嘅話咧，呢個100%就係西方制裁機制同埋佢哋嘅銀行體系㗎。好啦，即係話咩咧？
而家真係做得非常之咁即係出眾啊，或者出位，或者係人都見到嘅就係特朗普咪就係做緊咁嘅嘢咯。你唔順從我美國，你唔聽我美國講，你英國啊、加拿大啊同中國啊做生意好危險㗎，你唔順從我啊，係嘛？唔準你做買賣，或者加你關稅咯，罰你咯，係嘛？我加到你100%咁樣嗰啲咯。喂，呢啲咪西方嘅體制咯。咁佢利用咩啊？佢利用銀行嘅體系咯，利用 SWIFT 系統咯，係咪？喂，仲有邊個能夠啊？成個國家俾人哋啊喺 SWIFT 系統裏邊凍結咗，排除佢在外先？仲有啊？邊個憑借呢個財政部嘅一份文件即係一個指令就能夠凍結人哋嘅儲備金，封鎖咗人哋嘅藥物，阻斷咗人哋嘅糧食，截斷咗人哋嘅零件嘅供應，係咪？能源同埋零件嘅供應先，邊個可以做到先？係咪？仲有啊？邊個夠膽啊？對呢80億人，即係全世界嘅人啦，同時間宣告話，如果啊同我哋厭惡嘅國家去做貿易嘅話，我就要切斷你哋啊通去呢個咧金融呢個祭壇嘅通道先。邊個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啊？所以呢個同中國嗰啲工人走去掃描嗰個二維碼個 QR code 嚟到支付佢一碗牛腩麵嘅場景相比，呢個好似頭先嗰個先係更加接近頭先講嗰個野獸嘅烙印嘅一個咧本質喎。中國咧用嗰個 QR code 令到嗰啲民眾咧只係憑住佢嘅手機甚至乎係手掌就已經能夠咧係處理日常嘅事務。即使佢係身處喺銀行體系嗰個咧邊緣嘅，亦都係咁樣做到㗎。但係美國就唔係啦，美國咧就用咧信用評分嘅一個制度，令到辛勤工作嘅家庭，因為佢貧窮，所以佢就要受到懲罰啦，係咪？你還唔起錢啊嘛，咁你嗰個 TU 咪跌落嚟咯，即係嗰個所謂評分咪跌落嚟咯。一評分跌落嚟，咁你咪俾人懲罰咯，買嘢要貴啲啦，借錢個利息又要貴啲啦。又或者有啲嘢咧，甚至乎唔俾你參與啦。嗱，中國咧大規模咁興建一啲咧，所謂叫社會住宅，係社會住宅俾一般人咧都可以入住噶。而美國咧就大規模喺度做咩咧？就私人嘅，唔係社會，唔係公眾嘅，係私人嘅，不過係監獄，係私人嘅監獄啊！監獄都俾人哋私人去營運，跟住你攞嚟賺錢㗎，真係好誇張㗎。但係喺西方嘅敘事之中咧，危險永遠咧都係人哋其他嘅地方，而唔係佢自己咯。中國可能咧講到係可能咧每一日咧都會壓迫你㗎，係咪？哇，講到咧人權係幾咁差啦，死火啦！施紀賢咧走咗去咧呢個北京，跟住咧睇嗰啲嘅名勝嘅時候咧，跟住啲人咧仲攞出嚟就話：哇！你睇下，你對比下。同美國封鎖成個紫禁城呢個頤和園嗰啲城咧，跟住咧就俾佢特朗普同埋習主席去裏邊咧去參觀啦，去睇城啦。但係阿施紀賢即係呢個咧係斯塔默啦，咁咧就做咩咧？就只係有個導遊帶住佢咋，你睇下啦，幾咁唔同嘅差異性啦，貶低佢嘅直情。但係喺咁樣嘅狀況之下，反而就影到一個最真實嘅中國。當時係人來人往㗎。係咪？當時我哋嘅解放軍嘅士兵咧，係咧非常之筆直咁企喺度咧，就係咧即係非常有威嚴咁喺度守住嗰個地方㗎。呢啲一切咧，以往喺佢哋嘅鏡頭裏邊係睇唔到㗎。中國喺佢哋嘅鏡頭裏邊，永遠都係咧黃黃地啦、灰灰蒙蒙啦，啲人咧衣衫襤褸啦，食又唔夠飽啦，嗰啲人咧耷低個頭咧，好似好沮喪好似好冇表情、好唔開心咁啦。同佢當日嗰陣時影到嗰啲翻嚟嘅片段，簡直咧係即係差天就共地㗎。嗱，你睇住啦，呢個咧就係咧中國同埋咧西方咧嘅俾人哋描述出嚟嘅分別個差異啦。而啦你哋西方人係身處嗰個體系咧，其實咧一早咧已經係咁樣行事，就係監測住你哋㗎啦。不過佢係用你嘅電腦，不過佢係用你嘅手機，不過佢哋只係唔係咧，就係好似大量咁。不過呢個倫敦係倫敦係全世界咧呢個監控嘅一個鏡頭咧密集度係最高嘅城市嚟㗎。OK，
佢哋咧反而咧就冠以自己咧係自由之名㗎。唉，你哋睇下一個咧運用數據同埋咧規劃，令到咧14億人能夠咧吃得飽、穿得暖安居樂業嘅國家反而咧就俾人咧稱之為咧威權國家。最出名嘅就係咧佢神奇地，佢哋話呢個係奇蹟啊！奇蹟地咧令到人咧有8億嘅人係脫貧㗎。咁喺中國8億人脫貧啊！我咧成日都記得呢件事咧，我哋阿燈神咧講呢樣嘢，係話8億人脫貧，你知唔知即係幾多錢啊？佢哋脫貧就得咁多錢啊！呢啲人冇腦兼咧食唔飽，唔知揾時揾，唉唔好講核突啦，即係揾時教啦，總之係咪？喂，你嗰個國家本身嗰個生活嘅水平都唔係好高，佢哋要脫貧嗰個銀碼，梗係唔需要好大㗎啦，係咪啊？美國而家咪有斬殺線咯，所以咪就係話，如果你揾唔到嗰嚿錢啊，都搞唔掂。我琴日睇一個報道就話咧，一家4口嘅家庭咧喺美國咧，一年嘅年薪咧要揾13萬先搞得掂。如果唔係嘅話咧，都係咧搞唔掂啊！亦都係完全喺一個斬殺線嘅邊緣嗰度，真係陰公。13萬美元係講緊幾多錢啊？百幾萬啊！好啦，總之咧講翻啦，我哋咧能夠令到14億人咧吃飽就穿暖、安居樂業脫貧嘅有成8億人，居然咧我哋係威權國家。但係你睇住咧某個嘅體制咧，用佢哋嘅數據，用佢哋嘅債務，令到佢哋有3億5千萬嘅民眾咧大部分而家係處喺焦慮啦，要服藥即係食藥嘅剔嘢啦，我哋講或者過勞嘅狀況。反而咧，佢就話自己而家呢個咧係自由市場喎。唉，每一日咧，我哋淨係見到咧喺呢個咧美麗風景線喺咧美國唔同嘅城市嗰度出現。每一日咧啲 ICE 咧、啲 ICE 咧就喺度捉人，搞到咧民不聊生。唉，真係陰公。你喺度憂心中國，可能咧調翻轉，不如憂心下自己國家先啦。係咪？所以有陣時咧，我唔好明得美國人咧點解咧唔會怪責自己嘅國家咧，唔處理好自己國家內部嘅事務，反而咧一味咧就覺得咧應該如果咧係搞下其他人哋，佢哋先開心㗎，係咪？與此同時你自己嘅教會咧就話祝福咧嗰啲咩轟炸人哋啦、制裁人哋啦、飢餓人哋其他國家嘅帝國 ，OK？其他國家係俾你轟炸緊啊！其他國家係俾你制裁緊啊！其他國家俾你飢餓緊啊！反而點解God you bless America 點解會咁樣嘅？唉，仲有佢透過執行一啲咧，包括咗咧喺銀行裏邊咧搞好多嘅唔同嘅一啲咧，就係做法，又或者咧叫做咧陰謀論咧嚟到咧令到咧其他國家咧居然人哋國家嘅一啲儲備又或者咧係人哋國家本來人民嘅一啲儲備咧，只係擺喺你美國咧你居然可以自行走去凍結咗人哋，跟住咧就唔俾翻人哋㗎，係咪？唉，即係呢個咧我都唔知咧點解會有咁樣嘅狀況出現啦。問題好簡單啫，你諗下邊個而家係運用緊科技，令到幾億人能夠咧係脫貧，係咪脫離呢個赤貧？邊個又用緊呢啲科技向嗰啲連要睇牙醫都負擔唔起嘅人喺度販賣芬太尼級嘅多巴胺，又或者咧去控制佢哋嘅選舉用一種心理戰，又或者係用嚟咧做一種定向嘅廣告先？邊個係做緊呢啲嘢啊？有邊個係運用緊呢個管控，令到啲列車能夠準時到點？而有邊個係曾經咧用呢啲咧嚟到管控，令到啲炸彈同埋個金融嘅枷鎖嚟到鎖住世界其他嘅地方、其他嘅角落先？中國有監視器，美國亦都有監視器。監視器即係講緊監控嗰啲鏡頭美國亦都有咧監視器，咁佢唔係鏡頭啦，佢係運用咩咧？佢用咧數據佢用數據，佢用咩？佢用情報，仲有佢用佢自己，仲有一份叫做全球嘅殺戮名單嚟到咧去管控住你哋噶。若果你依然咧係要都要搞呢個所謂叫做監控嘅話，我諗咧你應該咧要早咁睇清楚
邊個係喺全世界喺度監控緊你哋，而仲要利用嗰啲數據嚟到咧去引導你哋㗎？就邊個係只係攞嚟咧，主要係監控自己一個國家，同埋利用嗰啲數據嚟到幫助自己嘅國家去進步、去建設同埋去脫貧啊！我就冇聽過美西方利用呢啲嘅監控嘅數據可以幫得到佢哋自己嘅脫貧啦。咁究竟佢哋攞呢啲數據嚟做咩嘅呢？我自豪，因我多角度思考。晏啲再見，拜拜。